做咗人媽咪嘅你，係咪由起身擘大眼嗰一刻開始，到臨瞓之前嗰一刻，都諗住你嘅小朋友呢？育兒嘅路上，我哋要面對好多唔同嘅批評同埋 comment。今日我想同自己嚟一個 pep talk， 提醒下自己，不如就順便同做咗人媽咪嘅你打下氣啦。第一樣，容貌焦慮係真係唔需要嘅。我知道有一日突然之間你會一起身擘大眼發現，咦？點解自己呢度多咗條紋？眼紋點解咁深？點解會咁㗎？踏入30歲之後，尤其是生咗小朋友咧，其實我哋身體上面真係會做咗好多荷爾蒙嘅改變啦，或者一啲心理上、物理上面嘅改變嘅。咁因為做咗人媽咪之後啦，其實我係冇試過有一個 full cycle 嘅深層睡眠嘅，係冇試過可以瞓到自然醒嘅。我係完全冇咁嘅福分。佢而家已經3歲啦，即係除咗佢 newborn 嘅時候未戒夜奶，我已經係半夜要不停醒啦，又要泵夜奶啦。去到佢後期可能1、2歲啦，其實佢每晚可能有少少聲啦，我覺得完全係一個 mother instinct 嚟嘅，即係你冇辦法攞你嘅另一半去同你比較。大自然嘅定律就係媽媽嘅母性咧，係會你聽到少少聲音，譬如佢或者可能呼吸聲有啲古怪，你都會扎醒嘅。就算佢而家已經有自己一張床，開始訓練緊佢點樣自己去瞓覺都好啦，去到半夜嘅就可能2、3點，你幸運少少可能4、5點啦，佢就會大叫大喊媽咪爹哋，咁始終都要醒一醒咯。你冇辦法可以真係10點瞓到7點。咁試問喺一個咁樣嘅休息環境底下，咁樣嘅睡眠質素底下，點樣可以唔老唔殘？即係你嘅黑眼圈係一定有噶啦。你加上你瞓得唔好，你食又食得唔好，好多時候淨係掛住個小朋友啊！你有冇食飽啊？食多啲嘢啦，即係你就會好敏陣。然之後你成餐飯咧都完全食唔落啦。首先你又食唔好，你又瞓唔好，你點樣可以 keep 到容光煥發？冇可能嘅事嚟嘅。容貌焦慮上面，普天下媽媽都需要去 deal with 嘅嘢啦。首先你生完之後，你嘅身形係一定會變形啦，係一撇嘢咁樣啦。我以我自己為例啦，我係從來冇試過咁肥嘅。我小朋友嘅時候，我好似肥咗30幾40磅，咁所以我生完佢之後，其實就算冇咗啲 baby weight 之後呢，我個身體都係腫豬咁樣嘅。我望翻我啲手腳係腫到乒乓波咁，我係冇一對鞋着得落，因為頭幾日係真係超級水腫，我係路都行唔到嘅。去到之後生完佢啦，我真係奢望啊，奢想自己可以着翻以前啲牛仔褲。我一試上身，真係差啲喊出嚟，我係冇一條着得落。坐完月之後，又戒咗人奶之後呢，湊佢實在太辛苦啦，要做家務啊，要剩啊，咁啲體重都慢慢回落翻。容貌焦慮係一定有，只不過睇下嚴重定係輕微嘅啫。但係我覺得係真係好需要調節自己心態。所有人就算你生唔生小朋友都好，你都一定有噶啦，因為人只會越嚟越老，你嘅皮膚只會越嚟越差，你塊面一定係冇以前咁脹卜卜噶啦，你啲紋一定係多過以前噶啦。以前你點樣夜瞓都好，第2日完全冇問題噶。你而家夜瞓翻3日，你都補唔夠啊！我覺得係有方法去改善嘅。首先第一，唔好碌咁多 social media， 因為好多時候佢哋都係俾最靚最光鮮嘅樣你睇㗎。佢唔會日日擺自己個樣素顏，但係周圍打卡㗎。你會唔會素顏但係攞住個 Chanel 喺度打卡啊？你唔會㗎嘛。所以唔好碌咁多 social media 啦。尤其是做咗阿媽之後咧，成日睇呢啲真係心理唔平衡。譬如未生小朋友嗰啲，你覺得哇佢好自由啊，佢想出夜街出夜街，佢想去旅行啊去旅行。你真係唔好同咁多人對比。得閒睇下書，睇下電視，睇下 Netflix， 乜都好。你睇得太多人哋嘅相呢，你攞佢嚟同自己生活對比，你想冇 anxiety 都唔得啦，你一定會有啦。咁所以第一樣，唔好碌咁多電話，唔好上咁多 social media。第二樣，一定要放自己做第一個 priority。無論你幾咁錫你嘅小朋友都好，你都一定要將自己放喺第一個 priority。照顧佢照顧得妥當係 OK 嘅，但係你唔可以忽視你自己。咁你諗下，你身體唔好，你係點樣去 take care 你身邊嘅人、你嘅屋企人同埋你嘅小朋友呢？一定要打理自己嘅樣，保養自己嘅皮膚，你嘅人先至會開心噶。你諗下，你日日望住塊鏡，你成日都覺得唔得啊！我生完之後點解會咁噶？點解出邊啲人唔係咁嘅？點解人哋啲媽媽容光煥發嘅？但係你都唔理你自己塊面，你唔理你自己身體嘅時候，你又點樣可以好似人哋咁 keep 得咁好？你諗下，你喺 IG 或者 Facebook、YouTube 上面見到嘅所有人，佢背後花咗幾多時間喺自己塊面度、自己嘅身體、自己嘅身形上面，佢唔會話你知噶嘛？可能佢日日
日都勁努力做運動嘅，勁努力護膚嘅，佢會唔會真係150咁俾晒你睇啊？佢唔會噶，你只會見到佢靚嘅一面。你係一定要將相對嘅時間、心機投放翻落自己度，咁你身體健康，你嘅心理又健康，你嘅小朋友先至會開開心心嘅。以我自己為例啦，我好多時候咧出街咧，我諗餐廳咧第一時間我就諗咗有冇兒童餐先嘅，因為我個女成日都話，我想食兒童餐，我想食兒童餐。我把口上面咧就話，冇㗎啦，今晚唔食兒童餐啦，我唔想成日就你啊，我想食一啲我自己想食嘅嘢。但係我好多時候咧，我個腦咧係自己轉咗去，好啦，食兒童餐。明明我唔想㗎喎，我今晚好想食辣嘢嘅，但我都會因為佢話想食兒童餐而我轉咗去食兒童餐。真係唔使咁啊！你可能食10餐兒童餐都好，你起碼留翻1-2餐係真係自己想食嘅嗰間餐廳，你就帶佢同埋你嘅屋企人去啦。嗰度一定有嘢啱佢食噶嘛，就算你想食辣嘢都好，嗰度都一定有唔辣嘅嘢噶嘛，係咪？無論你自己中意嘅嘢啦，你嘅喜好啦，你中意食嘅嘢啦，買嘅嘢啦，行嘅嘢啦，睇嘅嘢啦，都唔應該放棄嘅。無論係 weekend 或者放長假都好，我第一時間都係諗咗同佢去邊度先，嚟緊會有咩兒童嘅活動我可以帶佢去，會唔會話有啲咩戲可以去睇啊，有啲咩 drama 可以睇啊，啲咩音樂劇可以去睇啊，我全部都係諗咗佢先嘅。逢星期日都冇諗自己嘅，唔會睇自己嘢，全部都係睇佢，即係唔可以所有嘢都以佢為先，因為當你所有嘢以佢為先嘅時候，佢其實你落咗咁多 attention 喺佢身上，完全嗰個稱咪錯晒咯，個稱係唔 balance 嘅喎。佢而家3歲已經係咁，到我再遲啲我都仲係咁嘅時候，我自己係會唔見咗，我去咗邊呢？我係揾唔翻自己噶啦。第3樣就係適當處理 mom guilt。Mom guilt 真係我聽到我都打一個冷震啊！我好記得由佢 newborn 開始啦，去到真係近排3歲，我啲 mom guilt 先好啲嘅啫。未識行、未識講嘢之前啦，我都係好驚嘅，我唔敢將佢付託俾任何人。我覺得哇死啦！我陣間又冚親個頭啦，或者可能冚親個嘴啊！如果止唔到血點算啊？佢發燒啊，發燒咁點算啊？如果我行開行埋去咗旅行嗰幾日，哇大佬佢發燒喎，發高燒又冇人識得同佢入醫院，咁點算啊？燒壞腦咁點算啊？即係我個腦會有好多呢啲小劇場，自己同自己喺度鬥爭。你 mom guilt 咧，有時咧係一件好事嚟嘅。去玩嘅時候，你有適當嘅掛住佢咧，其實當你翻到屋企咧，你見到佢，你係覺得我好掛住你啊，好肉緊啊，即係好錫佢嘅。佢亦都有佢嘅反面，就係如果你太多 mom guilt，你將所有 attention 放晒喺佢度，佢又會覺得好大壓力。而你咧自己可能真係落街食個嘢啊，或者同朋友食餐生日飯，你都覺得好內疚，好想快啲翻屋企。我發現咁樣其實真係好唔健康嘅。我好記得真係佢識行識走之前呢，我係推咗無數個咁多個朋友嘅 gathering， 即係所有人嗌我，譬如大學同學啊，或者中學同學嗌我出街，我都哎呀唔得啦，今晚要睇小朋友啊，冇人幫我湊。其實我係有嘅。如果我要出街嘅話，我係會揾到人幫我去照顧小朋友，但係純粹係我過唔到嗰個心理關口，我冇辦法放低佢一個喺屋企，而唔喺我嘅視線範圍之內，即係我係黐線到咁樣。我發現咧，你要好好處理 mom guilt，你係需要有好好嘅屋企人去幫手啦，又或者係你嘅另一半都要好 supportive。試想像下，如果你屋企嗰啲全部都豬隊友嚟嘅，你都唔放心放低佢，點樣可以唔內疚啫？大佬，我邊度夠膽出街啊？所以咧，我覺得另一半嘅支持咧，或者屋企人嘅支持咧，係超緊要嘅。無論係 full time mom 或者 working mom 都好，其實真係唔容易嘅。當你有時間嘅時候，你全部時間都犧牲晒喺小朋友身上，你嘅身邊嘅屋企人同埋你嘅另一半咧，如果見到咁，我覺得係好需要建議個媽媽去適當地放下風。如果冇乜時間嘅，你放佢自己出去食一餐飯，食韓國嘢又好，酸辣粉又好，食辣嘢都好，總之掉咗個媽出去俾佢放下風。如果你幸運嘅話，可以俾多幾日嘅時間佢自己出去下旅行啊，同啲 friend 去玩啊，去韓國、去日本。咁樣之後咧，佢翻嚟咧，佢一定係容光煥發，變咗另一個人。你係完全屬於你自己嘅，你想點就點，你想化妝化幾耐都得，你想去廁所去幾耐都冇人拍你度門啊，真係超開心。所以我覺得適當嘅放風啦，或者離家出走幾日咧，係對媽咪嚟講咧係好需要嘅。我相信個小朋友就算幾大都好，你嘅 mom guilt 都一定係會有嘅，只不過係睇下係多定係少，同埋你嘅身邊嘅支持點樣去到令到你去解決呢一個 mom guilt 嘅問題。第4樣就係要 ignore 一啲嘢啦，無視啲乜嘢呢？就係要無視你身邊所有唔關事、無理嘅 comment 同埋一啲批評啦。我做咗人阿媽之後，我聽得最多嘅呢就係你就好啦，唔使返工；你就好啦，你老公養你；你就好啦，唔
使做社畜，你一定好輕鬆啦，你淨係湊下女，全部都係呢啲説話，我真係聽過無數咁多次啦，甚至乎連我樓下嘅看更姨姨咧都係咁樣同我講。哎呀，好啦，點解唔使返工嘅？你有工養你啊！初頭咧，我每一次聽完呢啲説話，我都一定會同我老公或者同我啲 friend 咧去講嘅，即係我話有冇搞錯啊？呢份工我仲辛苦過你哋啊，大佬！你諗下，我唔係朝九晚五，我唔係朝九晚六，我都唔係朝九晚七，我唔係 OT 咁簡單啊，我係24/7啊，我係做 gym 咁啊，24/7啊，依家24/7冇得唞，工人姐姐都話會有星期六或者星期日有勞工假期，我係冇㗎，我係冇假期㗎。小朋友嘅假期係我翻工嘅日子，小朋友翻學嘅時候都係我翻工嘅時候。當我半夜你哋全部人瞓晒覺嘅時候，我又餵夜奶啦，我又泵夜奶啦。到而家佢大個啦，半夜嘅時候佢嗌第一時間嗌邊個啊？嗌媽咪啊！你有冇聽過佢嗌爹哋啊？有冇聽過佢嗌 auntie 啊？有冇聽過佢嗌第二啲人啊？冇噶，全部嗌媽咪。咁所以點解可以有啲人咧成日講呢啲 comment 或者呢啲批評嘅時候咧咁隱意嘅咧？即係我成日都諗唔明啊！即係佢講嘅一句説話好輕鬆啊，佢諗都唔諗就講一句 comment， 但係其實咧背後我聽完之後，我腦要 process 好多嘢，我要做好多心理建設去調整翻自己心理，我先至會唔嬲或者冇感覺。咁所以我覺得最緊要唔好理啦，唔好聽任何人嘅 comment 或者批評啦。佢哋好多時候佢哋真係講下㗎咋，到底真係辛唔辛苦，或者你做咗啲咩？我冇理由寫條 list 俾你睇，同你份工對比，你每日要做嘅嘢對比，先至令到你知道我有幾辛苦，同埋我付出幾多㗎嘛。即係你講得出呢句説話嘅時候，我就發現咧，我同你都傾唔埋㗎啦。咁我就決定唔理啦，唔聽，唔理佢哋講乜嘢都好。做翻自己本分啦，聽自己想聽嘅嘢，同自己想相處嘅人傾偈啦。呢啲人你真係唔使理噶啦。最後一樣就係，千祈唔好攞自己嘅生活去同人哋比較，亦都唔好攞自己小朋友同人哋嘅小朋友去比較。好簡單一樣嘢就係，想當年我哋去 N 班 interview， 我哋冇10間都報咗9間噶啦，但係嗰9間呢，我哋都係只係揀咗好似5、6間咁樣去嘅啫。我最大嘅感受呢，就係有1、2次係喺學校門口呢，係真係見到啲家長臨急臨忙都不停同個小朋友喺度 train 或者喺度考佢，喺度溫習，攞晒字卡出嚟，係咁洗個小朋友腦，同佢講話，喂，你好中意去 interview 噶？佢同個小朋友講話 I like interview。哇！呢句說話真係刷新咗我3觀。我心諗，首先做大人都唔中意 interview 啦。講真，你好中意見工嘅咩？你由細到大你好中意考試嘅，點解你會教個小朋友講 I like interview？大佬啊！我聽完之後我都覺得喂，好黐線，我真係少少都唔想喺嗰度再對住呢啲人，或者我直情唔想入去。我覺得點解嘅？點解我都會成為呢一類人嘅？點解我都會玩緊呢個遊戲嘅？我真係完全唔明白，但係冇計。你喺香港生得小朋友，你就要接受現實。喺香港要有好嘅教育，你就係要去做呢啲 interview 噶啦。同埋每一次嘅 interview 咧，我入到去我都覺得有無比嘅壓力。我 feel 到我小朋友係冇嘅，因為佢嗰時實在太細個，其實佢唔係好知發生咩事。而且我哋每日都同佢講話啊，我哋今日係去參觀呢間新嘅學校啊，去睇下間學校好唔好玩啊。我哋去一個好大嘅公園度玩，即係我哋營造到呢件事係好似去玩咁，都幾肯定佢係真係 feel 唔到有任何壓力嘅，因為我哋都冇喺屋企同佢做好多好過分嘅訓練啦，即係冇係咁洗佢腦同佢講話我中意 interview 啦。但係反而每一次入到去呢，我覺得最大壓力嘅係我咯，我係大壓力到喺門口已經覺得開始肚痛啦，同埋我見到嗰度咁多人呢，我已經覺得好想走啊，可以走啊！所以一有機會咧，我一定係擁佢爹哋咧入去做面試嗰個嘅。同埋我發現嗰度實在太多花枝招展嘅人啦，真係有啲人好誇張。我覺得佢又着到去飲咁啦，即係我講緊無論係個小朋友定係爹哋媽咪都好，佢嗰日好似着到去飲咁。即係我覺得其實你去 interview 你真係着得簡簡單單、樸樸素素、好 decent 咁，其實就 OK 嘅啦。但係真係每一次我見到有啲人好似將全副身家擺晒上身，又或者係將一啲好浮誇嘅衫着落個小朋友度，我嗰刻就覺得好大壓力啊！點解會咁嘅？點解我只係想個小朋友入一間好嘅學校，有一間適合佢嘅學校，但係我要面對咁多唔同呢啲嘢，我要見到呢啲人啦，同埋有時候咧，你入到一啲所謂嘅名校咧，佢有啲老師嗰啲目光咧係好奇怪㗎，唔知點解，唔知係咪佢壓力太大咧？首先佢哋全部人
即係好多時候都係戴晒口罩啦，但係你連隔住個口罩咧，你都 feel 到佢係黑口黑面啦，冇愛心啦，即係你去到呢啲環境咧，你就真係少少都唔想將個小朋友放入去噶啦。但係咧好多時候因為呢啲所謂嘅名校咧，真係全部人都要報，咁所以咧你咧生得小朋友你都最好就報啦。所以好多時候咧，無論喺呢啲群眾壓力啊、羊群心理啊，或者呢啲比較底下咧，就會不自覺咁樣成為嗰一類型嘅家長啦，就會都一齊比較咯，一齊覺得係啊要係咁啊，千祈唔好攞自己小朋友同埋自己嘅生活同人哋比較啦，因為我哋嘅 application 係要交片噶嘛，咁我哋就上網睇咗好多唔同小朋友嘅片啦，哇有啲真係好誇張啊，可能佢歲幾啱啱識講嘢冇幾耐就開始背唐詩啊，又唔知點樣18般武藝啊，如果你下下都攞嗰啲天才兒童同自己小朋友比咧，係超大壓力嘅，你係會即刻熄電視，然之後即刻同佢溫字卡，即刻叫佢跳舞俾你睇，你係應該揀適合自己嘅 family 嘅嘢，同埋適合自己小朋友嘅嘢，而唔係其他人嘅小朋友去同自己比較，唔係話嗰啲人入嗰啲學校你就覺得特別好，又或者嗰啲人去學嗰一類型嘅嘢咧，就一定啱你小朋友。做人父母咧係一定要去調節自己心態，去揾翻個啱自己小朋友、啱自己屋企、啱你兩公婆嘅嘢咧去做嘅。Hello， 做乜變罪啊 ？Hello， 咁啊？所以咧，以上嘅分享咧，我好希望咧，大家都可以參考下啦。因為做咗人媽咪之後，真係一啲都唔容易。我相信所有人都有第一次，就係第一次做人媽咪啦，第一次去 deal with 咁多唔同嘅心理嘅問題啦。小朋友第一次嚟呢個世界上面係真係白紙一張，就正如你一樣，你啱啱成為人哋嘅爹哋媽咪，你都係一張白紙，你都係由頭開始要學起點樣去做人媽咪啦。所以我希望大家都可以一齊努力加油，努力成長，繼續開開心心咁去學習，開開心心咁樣成長啦。